其實咧，好多人問我點解而家響政治嘅所謂舞台上咧，已經咁消沉咧咁樣。咁其實咧就係話，自從咧去巴黎參加過張健先生嘅作藝，見識過艾京生嘅佢嘅身邊嘅女人黃慈平嘅嗰啲咁嘅虛偽造作，同埋對民運其他人士嘅無視攻擊迫害，嗱個迫害咧有引號嘅嚇。咁咧同埋佢哋嘅虛假咧，咁我覺得咧真係心灰意冷啦！呢個世界喺民運圈裏面有啲咁污糟邋遢嘅嘢，冇乜好玩嘅。其實好多人喺個民運圈度混，只係想搞乜嘢基金會去賺翻一筆。咁所以無謂慢慢或者係可以講翻下無謂嘅一啲政治見解啦。